過嚟食個豬雜湯河，再嚟個二刷音平腸粉，買飯。又開始落雨啦，不過唔會阻住我出發。只不過嗰日可能就真係唔知去邊度逛啦。嗰日逛到開平、陰平，而家喺陰平，跟住我就去，因為南寧水災，我只能夠去往北走啦，出發。我而家嚟到一個陰平礦泉水廠隔離。跟住發現呢度有座好神奇個橋，等陣再影一下。哇！呢度遠處連綿不絕個山，極度之好睇。跟住呢度有條河，哇！真係好型，呢個雲都型。我頭先講嘅呢個神奇個橋嘅造型就係咁嘅，非常之神奇。雖然唔知佢點解要整咗咁座橋出嚟，但係佢呢個造型都點講呢？我覺得其實還可以，就係俾呢個外形吸引咗，跟住過嚟睇下。好啦，繼續向前行。偶遇一排水牛，Hello， 影張相 ，Hello， 有意思。我而家就處於不停着雨衣、除雨衣，哇！一陣時落雨，一陣時唔落雨，真係陰晴不定。哇！如果可以嘅話，我肯定希望佢一直落啦，一時落一時唔落，好難頂。又開始繼續換雨衣啦。Continue。哇！而家呢個天真係好黑，哈哈！我見到我鄉下信宜方向啦。哇！天黑到咩咁？咧我就唔驚嘅，繼續行就係啦。我而家去緊廣西宜州方向，呢個羅定市有一個做得非常之好嘅地方就係呢度，有一個摩托車道，好平。哇！而家天好黑啊！哇！呢個樹真係好型，打斜嚟嘅。嚟羅地呢度食咗個粉，跟住就唔記得影，冇所謂，繼續走啦。今日係瘋狂星期四。廣東人民歡迎你，祝你路途愉快。歡迎你再次嚟到廣東。